大家好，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叫 Kimi， 因為 ChatGPT 需要收錢 ，POE 就淨係用到 3.5， 有陣時會慢啊，會卡住啊咁，又或者係其他嘅，我哋都要俾錢。今日呢個 Kimi 咧係我近排主力用嘅，因為佢對中文嘅理解咧好好，同埋好快，最緊要嘅係唔使錢。呢個叫 Kimi。大家可以去 Kimi.ai 睇我描述欄就有呢個連結啦。跟住咧去到 Kimi 就會有一個好簡單粗暴嘅版面。咁大家註冊咗之後咧，就會入咗去一個左邊有可以俾你揀新會話或者係歷史會話嘅一個版面。提一提大家呢個因為係國內開發嘅，咁佢就需要一個國內嘅電話號碼。如果大家有嘅話咧，咁就可以註冊到，又或者微信揾 Kimi 智能助手都得。咁但係建議大家咧就係可以用個手機號碼去申請。跟住咧佢好好用嘅，因為佢可以上網同埋好快，仲要免費。咁我哋去到版面咧，我哋就同佢講啦，因為可以上網嘛，可唔可以同我揾出小紅書嘅爆款賽道啊？跟住佢就揾咗一批網站出嚟，亦都會有個分析，同 POE 或者係一般嘅用法都係一樣。咁好啦，咁跟住我哋譬如揀咗一個單月漲粉158萬，跟住睇到呢度有分析啦，不過都係好多喎。咁點呢？咁我哋可以去下載一個插件喺 Kimi。咁喺呢一個位個插件下載咗佢，電腦版係比較好用嘅。咁跟住好啦，個插件下載咗就係咁樣嘅樣嘅，跟住立即安裝，佢就會話俾你知咧點樣安裝嘅。咁跟住叫你下載嗰個插件啦，下載完之後咧，跟住只需要打開咧就會出現啦。又或者可以去 Chrome 入邊咧打 Kimi， 跟住佢就會有呢一個 Kimi 網頁總結助手，相當簡單。安裝完之後呢，佢就會喺上面呢度出現咗啦。我安裝咗啦，所以呢度就叫我移除嘅。大家只需要安裝就 OK 啦。跟住好啦，睇完呢個文章，或者大家覺得哇好多字喎，咁點呢？我哋撳呢個掣，佢就會自己開始做總結啦，相當方便。咁佢就一路出緊呢度佢嘅排名啦，蛋仔派對咁樣，跟住拜託了湯圓，佢係分析呢個嘅爆火文案嘅喺小紅書入邊。咁我哋可以做樣嘢嘅呢個選項，呢度就係我俾佢提示詞啦，麻煩俾我呢個網站嘅總結用列點，咁我方便睇啦。跟住佢就會喺呢一度同你寫咗出嚟啦。咁我哋又可以再繼續做樣嘢啦。譬如佢講到呢個拜託了湯圓，跟住好啦，我將拜託了湯圓，我想再睇下佢呢個頻道啦。跟住我就走去小紅書，輸入拜託了湯圓，原來係咁樣嘅。咁啊睇咗，佢有好多唔同嘅內容喎。譬如睇下佢每條片幾耐嘅，或者佢嘅內容嘅。咁我哋可以叫佢分析啦，叫 Kimi。我哋將呢條 link 抄出嚟。跟住去 Kimi 呢，同佢講啦，俾條 link 佢。大家留意呢一個位，佢而家分析緊，所以佢就灰咗嘅。咁但係記住，佢唔可以灰先至可以上網嘅。有陣時你上傳咗文件呢，佢就會灰咗啦。咁佢又好啦，喺度做分析啦，拜託咗湯圓啦，跟住佢就話俾你知。係大概個內容係咩？有幾多讚啊？幾多數據啊？咁樣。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或者想上網再揾嘅，咁呢一度開個新會話，跟住你就會見到呢度，佢可以上網啦。例如今天香港天氣，佢就一路揾緊唔同嘅資料，同埋講咗今日嘅天氣，相當方便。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試下。